家好，歡迎收睇 Mina's Hungry Planet， 用嘴巴去旅行。咁咧，我會喺呢個 channel 度咧同大家分享點樣去整世界各地唔同嘅美食啦。咁我哋上集咧就去咗葡萄牙啦，咁今集咧我哋咧就會繼續北上去呢個北歐嘅瑞典嘅。香港人咧應該對瑞典菜咧一啲都唔陌生噶啦，因為有偉大嘅宜家家私。咁我諗咧大家都應該去過佢哋個 cafe 度啦，食過佢哋嗰啲又平又正嘅肉丸啊，又或者其他嘅招牌菜啦，亦都去過佢哋嘅食材部度搜購過啦。咁我咧今次咧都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喺屋企咧都可以做到正宗嘅瑞典7道菜嘅。咁咧，我會喺呢條片度同大家分享下當日嘅菜單啦。咁仲有準備嘅時候遇到啲咩困難啊咁樣啦。同埋咧，除咗宜家家私之外咧，可以喺邊度揾到正宗嘅瑞典食材啦。咁仲有就係當日我準備呢餐瑞典大茶飯嘅時候嗰個時間分配係點嘅。咁而每一道菜咧，我係會額外再拍一條片咧去同大家分享點整嘅。所以到時咧，大家密切留意啦。好啦，事不宜遲啦，咁我哋講下當日嘅瑞典之夜咧有邊幾位佳麗咯喎。咁咧頭兩個咧介紹嘅咧就係一個頭盤啊沙律咁樣樣啦。咁第一個沙律咧就係叫做紅菜頭蘋果沙律。咁呢一個咧係瑞典屋企嘅餐台嘅常客嚟㗎啦。咁難度咧亦都係得1粒星嘅啫，超簡單。咁因為咧入邊嘅紅菜頭咧，其實我哋都係會用一樽 pickle 好咗嘅紅菜頭㗎啦。咁所以切晒片啊咁樣非常方便，你就咁倒出嚟用就得㗎啦。咁所以我哋需要做嘅咧只係要切蘋果粒啦，咁同埋教個 dressing 啦。咁個 dressing 咧，我哋係會用到希臘乳酪啦，加少少蘋果醋啊，跟住用糖、鹽同胡椒粉去調下味咁，所以好簡單，亦都好健康嘅。咁個味道方面咧，你可以幻想下啦，即係個 dressing 就酸酸地啊，跟住然後咧個蘋果啊同埋紅菜頭就甜甜地啊咁，所以酸酸甜甜咁咧非常之開胃嘅。咁咧佢個顏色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啦，因為有紅菜頭嘅關係，所以咧佢係成件事變咗少女粉紅色咁樣，非常之得人錫嘅。咁第二款呢一啲咁嘅配菜咧，就係呢個醃青瓜啦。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家傳戶曉嘅瑞典配菜啦。咁譬如平時一碟嗰啲肉丸啊，隔離咧都可能會配呢個醃青瓜嘅。咁個做法咧亦都非常之簡單啦。咁你淨係將啲青瓜去切片啦，然後攞啲鹽去醃佢。咁但係咧，我哋會將佢擺喺個燒機上面，然後再上面咧擲一啲寵物落去嘅。咁就係令到佢更加逼得多啲水分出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將嗰啲青瓜咧，將佢擺喺一啲 pickling juice 度啦。咁呢個醃佢嘅汁咧，我哋就會用到白醋啦，同埋加可能少少糖啦，同埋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香草，就係呢個雕草啦。呢個香草咧就係瑞典菜必備噶啦。咁我哋醃佢大概3個鐘咧就食得噶啦。好啦，嚟到第3道前菜啦，就係呢一個 Skagen Toast 瑞典蝦多士啊。咁咧佢呢一個個樣超靚啦，咁但係咧又唔使點煮喎，佢純粹係將啲食材堆埋一齊，擺到靚一靚咁嘅啫。咁但係咧就好夠排場嘅，因為佢喺個 toast 上面咧就可以加一大堆嘅蝦啦，跟住再上面咧加一大堆嘅魚子醬啦。咁所以睇落去咧個樣咧好似好高貴啊，亦都好豐富啊咁。所以呢個絕對係開 party 嘅恩物。咁呢個蝦多士咧，佢哋平時可能就咁都係用普通麵包嘅啫。咁但係我今次咧就用咗呢一個瑞典嘅黑麥麵包啊。咁因為我貪佢就細塊啦，唔使我切啦。咁size 啱啱好。咁同埋咧就係佢夠實淨，就唔會好似平時嗰啲方包咁軟腍腍咁樣。咁同埋咧，我好中意佢嗰種有少少 nutty， 但係又有少少好似黑糖啊或者 molasses 嗰種咁樣嘅味道啊。所以我覺得令到成件事個層次咧好似豐富咗好多咁樣。咁所以咧我係會完全咧recommend大家用呢一隻黑麥麵包咧做呢一個 Skagen Toast 嘅 base 嘅。咁究竟邊度可以買到呢啲黑麥麵包呢？咁其實香港除咗宜家家私之外啦，咁係有一間專賣瑞典食材嘅鋪頭嘅。咁佢哋有好多瑞典嘅正宗嘅牌子啦，咁亦都有好多其他北歐國家嘅牌子嘅食材有得賣啦。咁同埋最近咧，佢哋喺深水埗咧亦都開咗間姊妹店咧，就係主打呢一個急凍嗰啲食材啦。咁譬如氣炸鍋必備嗰啲咧，咁佢所以咧非常之方便到大家嘅。咁我會將佢哋個資料咧擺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度俾大家參考嘅。好啦，繼續講翻個多士先。咁個多士咧入邊嗰個蝦沙律咧，其實入邊個蝦咧我係用咗正宗嘅瑞典蝦仔去做嘅。咁嗰啲蝦嘅 size 咧，好似有少少似蝦米咁大嘅啫。咁我亦都係喺嗰間瑞典凍肉鋪嗰度買一啲已經去咗殼啦，同埋已經熟㗎啦個蝦仔。咁所以咧我就只係需要解凍，咁就可以攞嚟用㗎啦。咁我哋再加一啲蛋黃醬啦、雕草啊、檸檬汁啊、少少洋葱啊，同埋一啲調味，咁撈埋一齊咧就有咗嗰個蝦沙律啦。咁上面嗰啲魚子醬咧，你亦都唔使驚話會唔會好名貴啊咁。咁啊，瑞典佢呢一隻嘅魚子醬咧係非常之價格相宜嘅，咁亦都係喺嗰間瑞典凍肉鋪瑞典食材鋪度有得賣啦。
咁除咗呢個蝦多士之外咧，咁我仲整咗另外一款多士嘅，就係呢一個希靈魚多士啦。咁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出貓版啦，因為咧都係一樽已經醃好晒㗎啦個希靈魚。咁個希靈魚咧就係瑞典人又係成日會食㗎啦。咁呢一隻牌子嘅希靈魚咧，咁佢有好多唔同味嘅，咁我就揀咗呢個芥末味。咁就咁喺個樽度攞出嚟擺喺個多士上面，然後咧再上面擺咧，今次我就用咗黑色嘅魚子醬。咁所以咧睇起上嚟好似哇又顏色豐富咗好多啦。咁呢兩隻多士。咁同埋咧，又好似多咗一道菜咁樣啦。好啦，話咁快咧，就嚟到第4道菜咯喎。咁就係咧瑞典小龍蝦啦。咁呢一隻小龍蝦咧，哇！呢一大碟咁攞出嚟咧，係非常之壓場啊，即係個勢頭非常之勁啊。咁樣睇落去，咁呢隻小龍蝦係好中意食㗎呢一個瑞典人。咁佢哋好興咧，就係譬如特別係仲夏節嘅時候啦 ，Midsummer Festival 嘅時候啦，咁佢哋會約埋啲 friend 啊、屋企人啊一齊咧就聚埋去食一大堆呢啲咁嘅小龍蝦。咁瑞典人會去用啲咩方法煮呢啲小龍蝦嘅咧？咁都係好簡單嘅啫，都係用水啦、酒啦，跟住加啲鹽啊，同埋佢會用到呢一個香草，都係頭先講過嘅雕草啦。咁但係佢會用雕草嘅花嗰個部位嘅。咁喺香港咧就好難揾到呢啲雕草嘅花啦，一嚟。咁另外亦都係好難揾到呢啲咁嘅小龍蝦啦，新鮮嘅小龍蝦去煮啦。咁所以咧，我係繼續貫徹呢一個出貓嘅精神，就係買呢一啲咧現成整好咗一大盒嘅小龍蝦啦，咁佢係正宗瑞典嘅配方嚟嘅，咁所以都係非常之原汁原味啦。咁但係就非常之方便啊，因為你就係等佢解凍咁就識得㗎啦，煮都唔使煮，咁非常之推介啊。所以同埋好平啊，佢一包都好多隻啦入邊，但係都係150蚊左右，咁所以大家一定要試下呢一個啦。好啦，事到如今咧，已經講咗4道菜啦。咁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其實我個爐咧，基本上好似開都未使開住咁滯嘅。所以你教我如何可以不愛瑞典菜咧？即係你2、3下手勢就已經可以成枱嘢㗎啦，搞到。好啦，不過嚟到第5道菜咧，就真係開始要開爐啦。咁呢一個菜咧係非常之特別嘅，因為佢就咁驟眼睇落去啦，又或者佢嘅味道啦，亦都係唔係好 typical 你會想像到嘅瑞典菜嘅味道嚟嘅。但係咧，佢係深受瑞典屋企歡迎嘅一道菜嚟嘅。咁佢連個名咧都係特別過人嘅，叫做 Flying J。咁咧點解個名咁搞笑嘅咧？咁其實係有段故嘅。話說咧，就係呢個1976年嘅時候，咁喺瑞典呢一個從事飛行業嘅一個人啊，叫做係啦，我費事讀啦，因為呢個瑞典嘅發音係啦。咁佢咧有一日咧就受邀請啦，就去一個朋友嘅 potluck party， 即係每人負責整一道菜帶去個 party 度咁啦。好啦，咁但係咧佢就發現咧屋企咧其實就淨係得翻冇幾多食材嘅啫，包括有花生啦，有雞啦，有香蕉啦，有啲忌廉啊，有啲煙肉啊咁樣。咁於是咧佢就發揮佢無限嘅想像力咧，就整咗呢一味Flying Jacob 出嚟啦。咁佢攞去個 party 度咧，一開始啲人都會覺得好奇怪嘅，有 cream， 但係又香蕉又有雞咁。但係點知個個食完咧都非常之中意喎，好好味喎。而連佢個食譜咧都威水到咧要刊登埋喺嗰啲飲食雜誌嗰度。咁所以咧自此咧就流傳咗呢一味超級受瑞典屋企歡迎嘅一個 comfort food 啦。咁咧好坦白講咧。一開始嘅時候係有少少真係有啲歧視佢嘅，因為真係實在太古怪啦嗰啲 combination。咁亦都煮嘅時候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趣嘅經驗啦，因為你真係好唔想喺啲雞上面擺啲香蕉同埋劈啲 cream 啊落去咁樣，成件事係好違反咗你個生物嘅 instinct。咁但係咧，你食嘅時候第一啖之後咧，你又真係有少少叮一聲嘅感覺嘅，因為同埋你係好似上癮咁樣，你好想食完一啖再食第二啖咁，因為你係好想 make sense of 你自己究竟食緊乜嘢咧咁，同埋係好味嘅真係。咁呢一個菜咧入邊，我哋會用到呢一隻瑞典嘅茄汁啦，咁佢聲稱入邊係有啲辣椒喺入邊嘅，咁所以其實佢個味係真係同普通嘅 ketchup 係唔同嘅，咁所以我都鼓勵大家去買呢一款瑞典牌子嘅 chili sauce 唔識讀嘅汁啦，去煮呢一個 Flying Jacob。好啦，另一道主菜當然係唔少得呢個經典嘅瑞典肉丸啦。咁喺坊間咧都好容易買到一啲急凍整好咗嘅瑞典肉丸噶啦，無論係宜家家私啊，又或者嗰間瑞典食材鋪啊都有得賣噶啦。咁但係咧，只不過我今次就有啲手痕啦，咁同埋有啲慚愧啦，覺得好似成餐飯都冇乜點煮過嘢咁，所以咧我就自己去親手整呢一個瑞典肉丸出嚟嘅。咁咧，其實呢個做法咧都非常之簡單，就係將所有嘅材料撈埋一齊，跟住然後整到一個個波，跟住然後就擺落個焗爐度焗，然後整埋個醬汁，同埋今次咧我就配咗薯蓉嘅。咁同埋食呢一個肉丸咧，就一定要配呢一個
Lingonberry Jam 啦，先至夠地道啦。呢一個中文月骨梅啊，唔識讀啊，我啲中文好差。呢一個 Lingonberry Jam 咧，就通常都係喺瑞典鋪嗰度先至會買到嘅啫。咁呢一個非常之係配搭呢一個肉丸嘅，因為佢酸酸甜甜咁，咁個肉丸咧就唔會咁滯啊、咁漏啊咁樣啦。咁所以絕配啊，一定要同呢個一齊食。咁仲有咧就係我買咗一啲freeze dried 咗嘅呢一啲Lingonberry。咁因為喺香港買唔到一啲新鮮嘅呢個月骨梅啦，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呢一隻 freeze dried 版嘅。咁佢就好脆脆地啊咁啦，但係咧佢個顏色非常之靚啊，所以無論用嚟拌碟啊又好啊，又或者加埋落去就變咗有多個層次啦，咁多個 texture 咁樣啦，所以非常之配嘅呢一個又係。好啦，嚟到甜品嘅環節啦。咁呢個甜品咧，簡直係瑞典嘅殿堂級甜品啦。咁就係 Princess Cake 公主蛋糕啦。咁瑞典人咧就有一個習慣啦，就叫 fika 嘅。咁就係佢每日都會 take 幾次呢啲咁嘅 fika break，就係會去食件餅啊，飲杯咖啡，同啲朋友咧一齊傾下偈咁樣，放鬆下自己咁嘅。所以係咪非常之好咧？呢個傳統，我覺得香港真係非常之需要實行咯。咁 anyway 咧，呢個 fika break 佢哋會食嘅甜品咧，其中一個最受歡迎嘅咧就係呢一啲咁嘅 Princess Cake 啦。咁除咗肉桂卷之外啦，肉桂卷又係佢哋好出名嘅一個 pastry 啦。咁呢一個 Princess Cake 咧，今次咧，我就即係搞到我雞毛鴨血啦，非常之瀨氣啊！因為咧佢睇落去咧個結構上其實好似好簡單嘅啫，咁就係蛋糕啦，跟住可能一層嘅strawberry jam 啦，跟住再蛋糕啦，跟住再加層 cream 啦，然後再面頭咧就包一個杏仁糕嘅，咁所以睇落去好似好簡單。好善良咁，但係咧，因為佢每一個部分嘅做法同我平時做嘅都有少少出入，咁所以我就比較生手啦。例如個蛋糕咧就唔係我平時做開嘅嗰隻海綿蛋糕嗰啲咁嘅做法啦，佢係 Genuese 嚟嘅。咁而個 cream 咧就係叫 Diplomat cream，咁其實就係介乎於 custard 同 cream 中間嘅，即係你要將個 custard 同個 cream 撈埋一齊咁樣。咁所以因為第一次整啦，咁所以就唔係好拿捏到佢個屬性，咁就整得唔夠挺身啦。咁所以 keep 住佢喺度咁卸落嚟咁樣咧，唔聽話咁。所以最後我係要成個人連人帶個蛋糕塞入去個冰格嗰度整，等佢冇溶得咁快。咁但係唔知點解奇蹟地咧，最後俾我修復到質地咧係整到出嚟嘅。咁而上面咧我哋就會鋪一層呢個杏仁膏啦。咁呢個杏仁膏 marzipan 咧就係通常啲人會用嚟當做整嗰個蛋糕裝飾啦。咁我係非常之中意佢嘅，因為平時嗰啲蛋糕裝飾咧係激甜噶嘛。咁但係佢呢一隻杏仁膏咧，你即係甜得嚟，佢其實係好香嘅杏仁味喺入邊。咁所以係真係有令到成件事增值嘅係。咁做法亦都非常簡單嘅啫。咁但係其實烘焙鋪有一啲一磚整好咗嗰啲 marzipan 㗎，所以亦都好方便嘅啫。好啦，講下當日嘅時間表咯喎。咁咧我係9點鐘一早咧就整好咗個蘋果沙律啦，同埋整好咗個醃青瓜啦。跟住然後10點到1點咧我就去整嗰個蛋糕出嚟。然後2點到4點咧我就會做啲切洗啊，量好晒啲材料嘅工序啦。咁4點到5點我就去主攻嗰個肉丸同埋薯蓉。5點到6點咧就整嗰個 Flying Jacob，而6點到7點咧就可以開始堆砌嗰啲蝦多士啊出嚟，咁然後7點咧就可以開飯啦。咁所以呢個非常之簡單啊，整瑞典菜真係，因為有好多冷盤嘅嘢咧，你都可以預先整定啦，咁亦都唔需要成日開住好多唔同嘅爐啊、烏煙瘴氣啊咁樣樣，所以下次宴客嘅時候咧，真係非常之推介呢個瑞典菜啊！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呢幾味瑞典菜點煮嘅話咧，就記住繼續留意我個 channel 啦，因為我陸續咧都會 upload 啲 video 詳細講解係點整嘅。咁咧亦都想做一個預告啦，就係我會有一個試食嘅環節啦，係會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一個瑞典嘅一隻魚啦，就叫做 surströmming， 唔知有冇讀錯。咁咧佢就係被聲稱咧為全宇宙銀河系入邊最臭嘅一啲魚嚟嘅一個罐頭魚。聽聞咧啲人係即係一開個罐頭啦，聞到陣味咧都已經係堅作嘔咗出嚟嗰啲。咁所以我咧本身自問咧對呢啲臭嘅食物，同埋其實身為中國人 in general 啦，我哋對臭嘅食物嘅容忍度都好高下嘅。咁所以我成日就諗有冇咁誇張啊？即係咁臭啊？咁所以我哋就去見證一下啦，將會咁如果睇下大家想唔想見我受苦啦嚇？咁大家可以留意住呢一個 channel 啦。咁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啦，我哋會繼續用嘴巴去旅行嘅。拜拜。